咩書最好買咧？就係嗰啲睇命啊、睇風水啊，以前咧又睇下嗰啲星星月亮嗰啲指示。點解啲人咁中意睇嗰啲書咧？人有一種好奇，成日都想知道會點咧？好運啦，唔好運啦，發生咩事咧？咁點樣去趨凶避吉咧？咁人好中意咧，對於呢啲嘢咧好有興趣。但係對現實嘅生活咧，好多時咧就置諸不理。今日嘅福音所講啲嘢，好多教友睇完之後話：哇，係啦，中晒啦！你睇下而家呢個世界就係咁又打仗啦，又亂晒龍啦咁。其實路加記載呢啲嘢已經發生晒，唔係一啲新奇嘅事。而個重點最緊要嘅就係話，究竟我哋嘅信仰為我哋有咩意思呢？咁我哋喺一切事上發生嘅時候，睇唔睇到嗰個時代徵兆係乜嘢？我哋對主嘅信心究竟喺邊一度？